你叫做我都會講薩滿嘅旅途啊，呢啲係你嘅絕對係 shamanic journey。係個因緣係點樣？點解會開啟到呢一方面嘅感應咁講？事前係咁嘅，23年嘅時候，嗰段時間啦，翻工作你會發現有一個好叫做好嗰陣時候幾好嘅收入啦。咁然之後，你問我有冇工作有冇壓力？冇壓力，跟住又收入又好唔錯。咁但係就好奇怪，覺得點解我好似睇完出糧個戶口睇到銀碼就一堆數字係冇感覺？咁我覺得以我一直以嚟細個就係一個發錢寒，屋企人俾錢我咧，我話唔要呢個數目，越多越好，最好俾張100蚊零用錢俾我。如果唔係我唔要咁樣嘅，20蚊都唔要咁樣，好過分，好大牌，我覺得自己。咁就咁你見到銀碼都唔開心，咁就真係出事啦！我覺得買，譬如上我中意儲 LEGO，我見到 LEGO 我又冇 feel，到乜嘢都冇 feel，但硬係個心好似有一個窿啊穿咗。去到嗰陣時發現，定係慢慢咁樣醖釀咗呢個狀態，我估係3個月嘅，係維持咗，我唔覺嘅。咁我以為就係我攰得滯，咪瞓多少少覺咪算數，打多幾場波咁樣，賽下波咁樣。冇做多少運動，以為可以將嗰個睡眠係因為有埋失眠啦，咁就覺得要開始要留意啦。咁但係好多嘢都開始好奇怪啊，冇感覺啊，跟住然之後同屋企人嘅關係咯開始唔好啦。會發脾氣啦，會猛啦。覺得身邊嘅人開始好似理解唔到我嘅咁樣，我自己想要啲乜又唔知想點咁。咁啊，總之個心就好似個冬甩咁穿咗個窿咁樣。機緣巧合嗰陣時候就疫情過咗啊，開始開關啦。咁我就見到香港有地方就去學呢個嘅薩滿嘅嘢，咁就死是但啦，咁咪去咯。咁一去咗就冇得翻轉頭，歸路開始咗，係啦，開始咗。所以你嚟香港，即係有緣見到有一個課堂嘅學習，係啦，又係突然之間就係有興趣咯。係，因為佢哋喺上堂裏邊突然之間講咗一句説話，令到我個心突然之間有一個感覺。嗰句説話其實就係話 We are all one，我哋係一體嘅。係啊，就我就俾呢句説話去，好似叫拍咗個掣咁樣咯。本身有冇叫可能靈性嘅學習啊、體驗或者信息，甚至乎成長嘅宗教？應該話我以前細個係喺基督教嘅教會學校讀書咯。咁然之後去到22年啦，去到22年啦，去到22年嘅時候就開始叫做接觸咗少少打坐嘅嘢嘅，即係因為我失眠啊，我係一個經常性失眠嘅。咁啊諗住打下坐就算數啦。咁然之後就話開始學馬力法，同埋開始接觸埋靈氣。但係都硬好似發覺呢一樣嘢好似我只係講嗰個階段，我同佢個感覺冇咩特別太大嘅聯繫。咁就又冇幾耐又冇再繼續啦。咁啊由得佢咁樣。跟住去到就係23年咯，你當係啦，真係薩滿嘅一個課堂，係啦，就真係走咗。冇錯啦，係啦。喂，點解又會揾到秘路嘅老師？去上完香港嗰個堂，咁突然之間覺得，咦，我好似需要去深入喎。到底呢一個係咩回事咧？到底即係啲人成日都講，哇，薩滿好神秘啊，好似好咩係好多或者可能係比較多接觸多身心靈嘅人，一聽到都會覺得啊，呢樣嘢係比較唔同啲啊咁樣。咁我自己冇喎，反而就係見到就係嗰陣唔開心喎，上堂咯，當俾自己 recharge 咯，跟住就覺得我要學咯喎，咁我開始揾邊一個地方適合咧，咁就係嗰個地方咯，咁就揾到咯。
但係我上薩滿之前，我亦都有去學 mindfulness 嘅，而且接觸 mindfulness 嘅亦都係四念處。當其時候喺慈山寺有一個叫做Art of Happiness 嘅，佢即係其實叫快樂科學啦。咁係叫正念科學啦，正念係咯嗰啲咯。我而家突然之間你問到我唔記得咗嗰個嘅全名係咩，但係好似係正念快樂科學，正向心理學快樂科學係啦，於實踐。喺我認識嘅你係即係薩滿係探索嘅，即係當然有學習部分，但係你會做嘅都係偏向 mindfulness 嗰邊。冇錯，係都係嘅，因為我自己覺得你就算去到薩滿或者點樣認識佢當地嘅原住民嘅嘢，離唔開嘅，其實好老實咁樣講句，你首先要覺察咯。因為你對身邊嘅事有覺察，你有多咗覺察嘅話，你會更加幫助到你喺日常生活。就好似我喺尼泊爾啦，尼泊爾之旅點樣去幫助日常生活啊？我最怕嘅小強都已經唔驚，你行過我都已經唔再驚。你講如果話同原住民即係薩滿佢哋一齊生活，有咩感覺啊？佢哋嗰份慷慨利他嘅心，因為我哋嗰陣時候5000幾米喺嗰度住，真係搭棚咁，但係佢哋知我哋係唔識搭棚，係幫我哋搭棚，幫我哋掘個廁所啦。佢哋掘完一個覺得唔夠，又掘第二個啦。跟住又驚我哋凍啊，俾好多物資啊。去到佢哋條村，佢哋又唔識頭唔識路，就即刻俾咗一桶薯仔，同埋俾咗每人一杯嗰啲嘅古柯茶啦、古柯葉或者係嗰啲嘅薄荷茶俾我哋飲啦。咁啲小朋友又好親切喎，佢哋又唔識你，但係好親切。咁呢一啲佢哋嗰種好純樸利他幫我哋嘅心，其實係都幾 trigger 到我而家都有呢個諗法去做。係啊，秘魯亞馬遜森林，我巴西嗰度亞馬遜森林嘅 Honey Queen 嗰個部落，佢哋又係咁樣。即係我感受其實啲原住民全部都係咁。未被好即係旅客叫做西化，或者俗世咗嘅。咁但係我覺得嗰樣嘢先係自然正常。冇錯，係啊。我反而我覺得另外一個感覺，雖然好多人話要追求要傳統啊，或者即係有時好多人話學薩滿都話要追求傳統，但係我覺得你最重要係你喺傳統嗰度，你點樣可以攞到你真係需要學嘅嗰個核心。咁嗰個核心你可以 apply 喺你日常生活先係最重要。所有嘅法都係一個可以幫人向善是一個方法。捉到好貓捉到老鼠嘅就係好貓，捉到我都有。我飲茶入邊嗰個大嘅祭司咧，即係個大薩滿咁講啦，叫做佢都即係喺茶入邊咁樣同我講嘅，即係要傳統，要正宗。但係我有兩邊嘅 understanding，因為我即係可能每個人條路有少少唔一樣。我都去到最後都係覺得係啦，捉到好少去幫到你嘅生活，你嘅靈性得到提示。咁但係當然傳承嘅嗰樣嘢係，我會講有好即係都係唔同嘅功能嘅運作。佢係可以 keep 住一個運作喺一個社會嗰度帶動住呢一樣嘢，有個叫做正統。咁因為佢加持助成，但係同一時候，即係講到呢啲位冇得講翻轉頭嘅。我老師都會咁講嘅，其實佢話佢會好慷慨咁樣去將佢一啲智慧去分，或者佢啲方式去分享俾身邊嘅人，因為佢好希望將呢啲智慧去叫做傳承落去啊。咁一路傳承落去，咁智慧可以傳承，你所有嘢都可以傳承。最重要係你個人嗰個成長
點樣可以被佢呢一個傳承帶到落去，然後你有呢一個，即係等於你有呢個工具，你點樣將佢傳承落去？你可以傳承佢到嗰件衫，你可以傳承佢成個 syllabus， 你可以傳承佢嘅智慧。我覺得我自己目前呢個狀態就係我會選擇傳承佢教嘅智慧，會比較幫到我哋日常生活。因為咁唔通啊，好似老實唔通我着住呢件咁嘅衫出街咩？冇可能啦，人哋都覺得我黐線啦。但係係咯，我都會係覺得即係嗰個傳承唔係咁喺物理空間。冇錯。嗰個傳承喺另一個位度運作，絕對係，絕對係。係啦，咁所以我都可能自己嗰個靈性，即係其實我都冇好特別講我自己嗰個靈性嘅成長或者過去經歷，因為真係可以由細個開始講起。冇錯，絕對係。都好多唔同嘅位置點樣走咗入去嗰個去到最後係即係我當領會或者得着咁講咯。整個嘅靈性嘅旅程，對我而家嚟講嘅，見到個宇宙好多好深層嘅運作咁講，亦都係好直接聯繫自己。咁同一時候就係自己嘅一個展現咁咯，好複雜咁樣講咁，即係因為語言講唔到，即係其實就係見到自己好似一個能量咁喺度轉緊，輪轉緊。咁但係又見到好多唔同嘅法門、唔同嘅宗派，去到展現緊，其實本身就係冇可能被展現嘅一個變幻。咁你覺得呢個靈性之旅同木林山水有咩關係咧？有咩聯繫咧？佢係嗰個靈性嘅實踐嘅一部分，就係一個章節咯，一個其中一 part 咯，即係嗰個無形嘅創造，超越咗，即係全部都係當下隨意嘅創造咁講。咁嗰樣嘢冇得傳承，創造嗰個意念、意志、精神。咁但係佢都係目標嘗試去建構一樣永恆嘅嘢。咁佢都係不停演變之中。咁因為我都會見到，即係最近都睇唔少佛教佢嗰個歷史啦，來由啊，幾千年、2500年，由印度去到叫做中國、東南亞，係啦。咁其實係發生咗好多嘢，咁但係即係我所能睇到嘅都係有限，因為真係太多嘢發生。咁但係好概括咁樣都理解到，就係有好多嘅演變，好多嘅進化，有好多嘅取捨，有見到好多，因為都有認識，好虔誠，好將嗰個信仰嘅入邊某啲嘅元素結晶咗，成為咗自己。咁但係亦都同一時候見到，即係我當學術性啲去概括歷史，宏觀啲去講，去分析佢個變幻，佢個起跌，佢嘅生滅，點解會演變咗？我當禪宗啊，好多分支出嚟啊，我去咗西藏嘅又咁樣，西藏又同薩滿嗰度薩滿教又係咁樣，唔知點樣撞下嚟到中國又同道家係早嗰個佛教一早已經喺度，又係講咗好多嘢。印度教點解佢又留唔低？即係去到某個位，即係嗰種啊。咁跟住再嚟接觸咗身心靈，咁又見到好多唔同嘅派別，薩滿嘅，即係咩都好。跟住再嚟嘅就係好多
無中生有嘅靈氣都係咁講，某個人 download 落嚟，馬力法都係。咁但係呢啲係代表啲乜嘢？對我嚟講就係成件事全部都喺晒當下嘅創造嗰個心念，要去創造我嘅呢個生命入邊嘅最好嘅呢個 New Age 嘅我嗰個宏觀嘅理想、揚升嘅嗰個概念嘅，就係要做呢啲嘢。咁究竟係造福定係造禍，我都係即係我所當中。咁就我相信個發心好緊要，發心好緊要，我都始終都覺得。咁所以你問我嘅話，木林山水同我嘅經歷有咩關係？又或者點樣可以真係連埋一齊？我會講話，咁話晒我自己都係木林山水嘅導師又好，分享嘅人又好啦，我都會將我喺不論係靜觀啦、馬力法，定係還是喺原住民薩滿嘅嘢，我都會將佢哋當中一啲好核心嘅一啲嘅思想，或者一啲好核心嘅一啲理念，慢慢去將佢學識點樣人同人之間嘅聯繫咯。因為特別是係秘魯佢哋嗰個 community 嗰個社區嗰個精神正能量，好似我同你巴西嗰個，都係會講到佢哋係好無私咁樣去同人與人之間嘅一個聯繫、一個連結㗎嘛。咁我覺得呢一個利他嘅其實可以喺木林山水可以係喺呢一度創造得到。係咁我覺得就咁講到呢一個木林山水一定離唔開嘅就係生態村啦。咁生態村一定係一班社群㗎嘛。咁一定社群嘅人點樣可以團結？一定係大家有一個叫做共同嘅心啊，或者大家有共同一個利他嘅心啊，去創造一個或者一個建構一個更加叫做完善啦。冇話最好，一定係最比較完善嘅一個社區咯。咁所以嗰個關係嗰個橋梁，大家人與人之間嗰個橋梁溝通，會係一個好佔咗一個好重要嘅一個 part 咯，我自己咁樣睇咯。係咯，嗰個平衡咯。係啊，即係佢能夠誕生出嚟行到幾遠，係因為嗰個社會嘅能量、宇宙嘅能量需要佢咪會存在咯。既然佢出到嚟嘅，咁就相信佢係 serve 緊某一種平衡嘅，自然地發生。傳統傳承嘅，亦都有非傳統非傳承嘅，兩者之間都係平衡緊。兩者都有角色，即係我個相信嘅智慧就係睇穿呢兩件事，係啦，因為去到最後都冇嘅定義嘅。咁嗰個即係係啦，因為嗰樣嘢就係我先係最正宗嘅，跟住咁樣唔得，好多成日好多呢啲嘢。但係我想最後講就係好似頭先咁講利他，我覺得都係可以去純全利他咧。其實我都幾相信呢一樣嘢嘅，但係個世界個頻率未 ready 好晒，可以凝聚到一班人，可以完全好做到呢一樣嘢，咁即係徹底嘅完全信任。咁但係嗰個要建基於好多好健康嘅元素，好多好複雜嘅嘢。咁但係亦都可以好簡單，就係純粹信念天真。就係我當聖經都係咁樣，邊個可以上天國咁啊？小朋友係啊，咁所以有好多元素，咁但係個世界係複雜，就係乜嘢嘅信念都存在，而同一時候存在。咁我都會相信就係而家我哋認為好複雜好多，其實都唔係真係好多，因為可以再多到好多嘅一個層次嘅複雜程度，係啦。咁有 AI，跟住有半人半機器嗰啲，跟住究竟你係人定係靈性嘅呢一樣嘢都未放得低，嗰下個執着會破，因為信念嚟嘅，係啊。咁究竟永生定係真係奴役，定係獨裁，定係完全開放咁樣？咁係
即係我哋頭腦去思考嗰樣嘢，倒不如好好活着感受自己究竟應該做啲乜嘢，因為我都揾緊我自己入邊平衡。我會講過去呢1年巴西翻到嚟之後，因為飲嘅死藤水嘅份量，同個深度，佢叫做即係因為死藤水佢其中一個運作其實打開你入邊嗰啲入抄到去邊嗰啲嘢出晒嚟咁講嘅。同一時候，因為成個意識打開咗，即係意識擴散咗出嚟，咁佢都唔係物理空間嘅嗰種擴散，係超時空嘅擴散，所以喺四方八面嘅凝聚緊嗰個能量，所以都有一種好似即係可以咁樣描述咯。但係即係好淺層咁去某個角度嚟理解，好似某種 ADHD 嘅狀態。其實即係靈性嗰啲小朋友都係即係成日都係講呢啲啫嘛。即係我嗰個細路 ADHD 係靈性開嘅，即係好多呢啲咁去。其實係運作嚟嘅，係正常嘅運作。因為我哋嘅現實世界就複雜地，同一時候我哋要計算好多嘢，咁個資訊量無限，咁所以我要做正常人去單一運作模式，咁嗰個就係相對舊世界咁講。咁但係同一時候可以平衡到晒咁多嘅運算而整合到過嚟嗰個即係。我當 ADHD 嘅狀態，其中一個進化嘅過程嘅一部分。咁係啊，所以一整年咁去整合自己。木林山水即係叫做無端開咗呢個咁嘅頭咁嘅。有一方面啦。即係當然都係我，即係其實做乜都好啦，我都係會係運作緊呢一樣嘢。咁但係既然我開咗呢個頭，即係唔同嘅因緣情況之下，就整咗一件咁樣嘅事，又繼續去行。冇一個理由去無端停咗去。佢會係我嘅某一面嘅展現。咁但係呢件事嘅特別之處就唔係淨係我。即係你又喺度，又 open 俾好多個人。咁我當我嘅能量繼續凝聚翻過嚟嘅嗰個過程。咁其實就會去整合起大家嘅整體嘅能量，去再將佢運轉，去結晶起一啲特殊嘅運作咯，我希望係咁樣。咁因為嗰個世界需要變化嚟緊，即係但係當然 grounding 翻嗰件事，好重要 grounding 翻嗰件事。我都相信即係禪修講嗰啲即係見山是山，見水係啦，即係點樣都係翻嚟，跟住最後我開咗唔做乜嘢，咪又係劈下柴啊，倒下水啊嗰啲咁樣，又係食下飯咁樣，咁就揾樣嘢嚟做，就試下建構一個平台。呢個平台想亦都喺落到地同土地聯繫到，同人有關嘅。咁跟住再嚟嘅就係一班，因為過去我諗5年10年係好多人上咗好多身心靈嘅堂。我自己就係啦，都係接觸咗好多唔同嘅。細個有基督教學校，跟住我哋都係啊，所以星期日啊、翻禮拜啊嗰啲聖聖經故事啊嗰啲俾我好多嘅智慧，我都會咁講。下集講乜嘢？我哋即係叫做拍咗2集，就純粹去自己講下嘢咁樣，講下個台，開啓少少我哋嘅旅程經歷。我覺得可以進一步講下我哋自己。好啊，邊方面先？我哋會覺得表達到自己嘅一啲我哋去俾人認識我哋，又或者我哋想之後我哋繼續
喺呢個叫做網台嘅形式，或者我哋嘅工作呢個平台上面嘅工作嘅聯繫，線上線下嘅。咁我哋帶住一個咩能量，人哋當然有一方面係人哋會可能睇到呢啲片段，我當半年後、1年後、2年後睇翻，先可能第一次見到我哋。我哋而家嘅錄影、烙印咗、記錄咗嘅呢個能量，會 keep 住成為咗佢哋認知我嘅其中一個層次。我咁樣講嘅話，我覺得幾好。大家各自講嘅，咁可能我會講翻我過去嗰段時間點樣，或者遇到一啲內在嘅問題，情緒會崩潰，我點樣捱過咯，或者點樣走過咯。我相信都係每一個人，或者甚至乎，不論係唔係話行身心靈，就算正常人佢哋遇到一啲情況，佢哋遇到情緒嘅一啲叫做拉扯，佢哋都好希望有一啲嘅叫做出口啊，去俾佢哋去走出去呢個困境。我覺得我會講呢一個。好啊，好啊，下次我哋講下呢個即係當然繼續慢慢滲下我哋靈性嘅經歷啊，學過、體驗過嘅嘢。好啊。即係好簡單咁講就，我都係即係基督教學校就出嚟啦，外國讀書可以講呢一個。跟住又經歷過無神論者，我細個讀數嘅，跟住所以好中意上網睇超自然啊、物理科學啊嗰啲咧，有兩即係啦，跟住探索意識，跟住再嚟有好多唔同身心靈嘅嘢，跟住就神秘學係啊，好多呢啲，跟住就係去到四行水，好去整合咗好多我都會講嘅就係去翻即係最真實嘅就係我哋經歷過啲最難嘅關卡，我哋嘅學習點樣？就咁決定。我哋分享呢個位置。好，就咁決定啦。繼續。拜拜。好啦，拜拜。